各位 Hi-Fi 發燒友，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係呢388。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咧設計相當之獨特嘅唱臂啊，係一個叫做 Zero Tracking Error 唱臂啊，係嚟自個德國 Tila。咁啊 model number 咧就係個 TA01啊。咁呢唱臂咧其實之前咧我都喺 Facebook 咧同大家分享過嘅。咁嗰陣提到咧我都好想試呢啲唱臂啊，因為呢唱臂咧個設計概念咧都好好啊，係一支咧零循跡誤差嘅唱臂啊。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呢唱臂咧由頭播到尾咧都咁穩定，唔會有任何拆聲嘅現象啊。咁呢支臂咧睇落去嘅設計都好複雜啊，所以我都有幾個疑問啊。咁啊，首先咧呢支臂咧會唔會好難裝啊？咁另外一樣嘢咧，其實佢個播放柔順度夠唔夠啦？咁啊，第三樣嘢咧就係由頭到尾播落去咧係咪真係咁穩定啊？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有呢幾個疑問咧，咁就唔好行開繼續睇落去啦。咁同埋咧，如果大家睇條影片咧，仲未訂閱 Hi-Fi 發燒台咧，就快啲訂閱啦。咁同埋咧，如果你喜歡聽呢個黑膠咧，更加要訂閱 Hi-Fi 發燒台啊！好，唔講咁多，去片。今次咧試聽呢支 Tila 嘅零循跡誤差嘅唱臂 TA01咧，我最開心咧就係設計師 Helmut Tila 咧嚟到我呢個 studio 咧，幫我親身安裝呢唱臂啊！咁我從中咧都學到唔少嘢啊！咁同埋睇見佢咧安裝唱臂啊，同埋調校唱盤個水平咧，真係對每一樣嘢都咁嚴謹啊！唔怪得知咧，佢可以設計出咧好似儀器咁精密嘅唱臂啊！Helmut Tila 咧，佢係一位好有深厚技術背景嘅設計師啊。咁佢主修呢個工業設計啊。咁喺1978年咧，佢嘅畢業論文咧就係講到呢個軸承嘅唱臂啊。咁同埋咧，佢都有為唔同嘅行業咧設計唔同嘅產品。咁啊，當然啦，包括個音響行業啊。咁啊，曾經咧超過10年咧為呢個 Torrance 咧設計呢個黑膠唱盤啊。咁亦都有為唔同嘅音響公司咧設計唔同嘅產品，好似有呢個唱頭啊、唱臂啊、黑膠唱盤啊、呢個喇叭啊同埋呢個音響架。所以佢絕對係一個音響行業嘅老行專啊！不過咧，佢都好平易近人啊！咁啊，嗰次咧嚟我呢個 studio 咧之後咧，我哋就去咗一個港式茶餐廳啊！咁啊，試下飲呢個鴛鴦同埋食呢個蛋撻啦！咁佢都話好喜歡啊！佢喺2009年咧就開始研發呢個零循跡誤差唱臂啊！咁啊，差不多用咗10年嘅時間，喺呢個2019年咧就成功研發咗一支 TA01嘅唱臂。咁啊，同一時間啦，咁亦都咧設計埋呢個 TT01嘅黑膠唱盤啊，所以索性咧就用咗自己嘅姓氏咧嚟創立一個新嘅品牌 Tila 啦。咁啊，簡單介紹完公司背景啦，咁啊講翻今次支 TA01嘅唱臂啊。咁呢唱臂咧，大家睇落去咧個設計咧都獨特噶。咁其實咧佢要做到咧一般呢個軸承唱臂嘅安裝簡單，亦都咧要做到直線循跡唱臂嘅零循跡誤差。咁如果要做到咁咧，佢就要透過咧一個咧古希臘嘅數學家泰利斯一條嘅數學定理咧去計算出嚟㗎。咁要做到呢個數學定理咧，其實喺唱臂上高咧就有2個經過計算好嘅軸承點啊。咁啊令到個唱頭播放嗰時咧不斷去變動呢個角度咧嚟達到呢個零循跡誤差。咁而呢啲唱臂咧實際佢嗰個循跡誤差咧係0.036度。咁啊到底呢個係咩概念咧？咁一般嘅軸承唱臂咧，無論你係9寸啊、10寸或者12寸咧，其實咧只係得2點咧係呢個零循跡誤差，就係我哋調校唱頭嗰陣時咧 A、B 嗰2點啊。咁而呢個循跡誤差咧，會喺呢個唱片唔同嘅位置咧，會不斷咁變化嘅。咁啊特別喺呢個外圈同埋呢個內圈咧，嗰個循跡誤差會最大啊。咁啊最大咧可以大過1.5度嘅。咁所以當我哋播放嗰陣時咧，特別播到內圈咧有呢個拆聲咧。其實咧循跡誤差咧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咁啊當然啦，要做到咁低嘅循跡誤差咧，喺呢個設計同埋工藝上高咧都唔簡單嘅。好似咧嗰2點嘅軸承咧，一定要做到好順滑啦，咁啊令到個阻力好低啊。咁而我拎起支臂咧，我都發覺咧佢係好柔順嘅。
睇見支臂嘅鋁合金臂座咧，唔係直接咧裝咗喺臂板上高㗎。咁喺臂座下邊咧有一粒鋼珠，咁而臂座四邊咧各有一口螺絲啊。咁啊，當調校呢4口螺絲咧，就可以調校成支唱臂嘅水平啊。咁而個臂管咧就係一個雙層嘅碳纖維啊。咁裏邊咧就填充咗特別嘅物料嚟造成呢個阻尼啊，減少呢個諧震。咁啊，臂管裏邊嘅接線咧就係一個34 AWG 嘅純銀線啊。咁而唱臂嘅結構咧，除咗個鋁合金之外咧，喺呢個唱頭殼同埋呢個軸承嘅校位咧，就用咗呢個黑檀木，可以有調聲嘅作用。咁另外支臂咧可以調校呢個方位角同埋呢個 VTA。咁而呢個 VTA 咧可以一路唱咧一路調嘅。咁一開始嗰陣時咧，咪提到啲唱臂咧，唔知容唔容易安裝啊？咁其實原廠咧都跟咗啲工具噶，好似呢個咧就用嚟量度呢個臂座個位置，咁同埋呢個咧就用嚟調校呢個唱頭啊。咁有咗啲工具咧，都令到安裝咧比較容易一啲啊。咁同埋今次咧，我睇完原廠設計師去安裝咧，咁我覺得咧，如果大家有玩開黑膠咧，其實呢啲唱臂嘅安裝咧都唔難嘅。咁其實都有個秘訣㗎。咁因為呢啲唱臂咧對於個水平咧都好敏感㗎。咁啊特別去播放嗰陣時個柔順度咧，如果你個水平調得好咧，個柔順度會提高好多㗎。咁呢方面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咁啊當然啦，如果真係要安裝咧，都係揾翻阿卓爾Lawrence 幫手嘅。In a restless world like this is, love is ended before it's begun. 今次配合呢啲唱臂試聽咧，就用咗呢個 Goldman Reference MC1 嘅動圈唱頭啊。咁呢個唱頭咧就用咗呢個高硬度嘅鋁合金做呢個外殼。再加上呢個咧超硬嘅 DLC 嘅塗層啊，咁嚟控制呢個諧震啊，咁同埋裏邊咧就用咗多層翹製嘅金線圈，再加上個特別設計嘅磁爐啊，咁令到佢咧有呢個12 ohm 嘅內座咧都可以有呢個0.5個 millivolt 嘅高輸出啊，咁同埋嘅針桿咧就用咗呢個藍寶石，再加上個鈦金屬嘅針桿，咁啊確保咧有呢個足夠硬度咧，將呢個最微弱嘅信息咧都可以傳到去呢個唱頭裏邊嘅發電核心啊。咁同埋咧，今次試聽咧，我覺得呢啲唱臂咧配呢個唱頭咧都幾夾聲啊！咁有好好嘅音樂感之餘咧，都有好強嘅動態對比啊！咁啊，唱盤方面啦，咁呢啲唱臂當然配翻同廠嘅 TT01嘅黑膠唱盤咧，一定係 perfect match 噶啦。不過呢個組合咧，之前咧我都喺卓爾音響度聽過啊，所以今次咧我都想試下配下唔同嘅黑膠唱盤，同埋想試下呢支臂嘅兼容性啊。咁最後咧就揀咗呢個咧，我覺得比較多人用嘅 Tactex 嘅 Air45 Premium 啊。咁我覺得呢方面咧更加有呢個參考性啊。如果大家咧有留意開呢個 Hi-Fi 發燒台咧，應該都有留意到呢個盤臂頭組合咧，喺我呢度咧都一段時間啦。咁我都用佢咧聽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音樂啊。咁我發覺呢支唱臂咧都係屬於一種咧有碗話碗、有碟話碟嘅類型啊。咁佢配合到呢個唱頭咧，我覺得都好容易咧反映翻呢個唱頭本身嘅特性啊。咁佢聲音咧都係好平衡嘅，啲聲咧唔會話太硬，亦都唔會話太腍。咁音色方面咧都唔算好重嘅。今次咧聽呢支唱臂咧，真係有低循跡誤差唱臂嘅好處啊！嗰啲聲咧係好穩定㗎，特別咧係播一啲小提琴嘅協奏曲啊，可以話由頭到尾咧嗰啲小提琴嘅位置咧都好穩定，微微偏左，唔會話一種咧飄嚟飄去嘅感覺啊！如果大家咧有聽開嘅黑膠咧，特別咧聽呢一類咧女高音嘅大碟咧，好多時咧當個女高音咧唱到最高音嘅位置咧，佢雖然唔會話拆聲，但係有一種咧好唔穩定就拆嘅感覺啊。
咁我今次咧用呢支唱臂嚟聽咧，我完全冇呢個感覺啊，而且聽到個音像輪廓好清楚，咁同埋咧嗰個音像咧都好穩定嘅。咁另外咧唱到最高音嗰陣時咧，唔單止話好清晰嘅，仲好有能量感啊！咁我覺得咧有呢方面嘅表現咧，除咗啲唱臂之外咧，我覺得個唱頭咧個功勞都唔少噶。今次咧試聽完呢個黑膠唱盤組合咧，咁我覺得咧呢個 AF4 5 Premium 咧，我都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咧呢個係一個真空級嘅唱盤啊。咁我覺得咧大家擺隻碟上去個轉盤嗰陣時咧，喺未撳呢個真空級個掣之前咧，先喺個碟心上高咧撳一撳佢，將呢個碟下低嗰啲空氣咧帶走去，之後先再撳個真空級。咁我覺得個效果會更加好啊，亦都可以咧提升翻呢支臂嘅柔順度啊。咁呢方面咧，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啊！悠悠長途匆匆山，風吉鐵路難，離愁和回憶加起千百難，可是何言才能夠風中再遇你？今次咧試聽完呢個唱臂咧，咁我覺得佢質素都唔錯啊，同埋佢都幾靚仔啊，咁啊配合呢個唱盤咧，我覺得都幾好睇啊。不過咧，我覺得呢個唱臂咧係適合一啲咧比較進階啲嘅發燒友啊，因為咧佢喺好多方面咧啲操作咧都同一般唱臂有啲唔同啊。咁我舉一個例子啊，嗰個唱臂起落架咧，佢喺個唱臂嘅上邊嘅，呢方面咧都比較特別啊。咁到底啲唱臂係咪要配合翻同廠嘅黑膠唱盤咧？咁我都有問過呢個設計師啊，咁佢就話其實呢啲唱臂嘅設計咧，基本上同普通一般唱臂都一樣嘅，所以配合唔同嘅黑膠唱盤咧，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啊。咁好似咧今次配合翻呢個咧 AF4 5 Premium 咧，咁我覺得咧無論個外形同埋個聲音咧都幾合襯啊。咁啊當然啦，如果以價錢嚟計咧，可以配合翻呢個 AF4 3 Premium 咧，可能更加合襯。不過今次呢個 AF4 5 Premium 咧，都完全唔會覺得失禮啊。好啦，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大家記得分享、訂閱、按讚 HiFi 發燒台，下次見。